好啦，咁呢個就係直線啦。咁我哋咧就要識直線嘅斜率啦。咁就係咩咧？就係 M 代表斜率啦。咁而家係講緊 AB 喎，係咪？咁個斜率係幾多啊？5啊嘛。咁記唔記得我哋有條式叫做咩啊？Y2 減 Y1 over X2 over X1。咁咧邊個做 X1、X2咧就冇所謂嘅。咁我就建議你咧就係如果揾 AB 嘅斜率，咁你就 A 嘅坐標減 B 嘅坐標啦。咁但係要記住係 Y 坐標先喎，Y 坐標先，所以就會係 A 嘅 Y 坐標係負2啦，負2減 2K， 跟住咧就係 A 嘅 X 坐標 K 減1，再減翻 B 嘅 X 坐標，即係5啊，係咪啊？咁等於幾多啊？等於5咯，係咪？咁啊上高就係負2減 2K 啦，咁下低咧，下低就係 K 減6係咪 ？K 減6等於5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將呢個乘過去啦。咁但係乘嘅時候要點呢？要加括號喎，因為驚乘漏啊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會呢度負2減 2K 等於咩啊？5乘 K 減6。咁我乘出嚟係咪5K 減30啊？呢度負2減 2K 調過去係咪 7K？呢度調過30減2係28係咪？於是 K 等於幾多啊？K 等於4咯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好啦，咁嗱呢條有啲唔同嘅就係點樣呢？佢就話 cut 到2set喎，咁你大約呢畫到幅圖出嚟就係點樣啦？-4係咪應該喺呢度啊？-4，好啦，82就呢度啦。咁佢就話呢 cut 到個 X 軸，即係呢度。咁你記住喎，如果2set 佢 X 軸呢，佢 Y 坐標一定係0嘅，咁就2set 0啦。咁我哋可以叻咩呢？叻2set B 咩呢？就係2set 0啦，因為佢 X 軸呢。個 Y 坐標一定係0嘅，咁我哋睇到啦，呢點就係 B 點啦，就82，係咪？其實呢3點係咩關係呢？就係我哋叫 collinear 即係同一直線，咁佢哋嘅斜率係會一樣嘅，即係例如你呢一個 A2set 嘅斜率係會等於咩啊？等於 AB 嘅斜率咯 ，AB 嘅斜率，咁我哋可以計，我哋先計 AB 嘅斜率先啦，啊，斜率 AB。係咪啊？都係 Y 坐標喎，12減-4，係咪？12減-4 over 翻8減-4，8減-4，即係16啦。呢度係咪12啊？約咗個4，4 4 16，4 3 12，係咪4 over 3啊？4 over 3。好啦，跟住就用 A2set 嘅斜率啦，A2set，咁就會係咩呢？就照翻 A 減 2set 啦，就係-4減0。over 咩啊？X 坐標就係-4啦，都係-4減 2set 咯，係咪？咁即係-4 over -4減 2set。咁基本上呢3點係同一條直線啦。咁 AB 嘅斜率咧就會等於 A2set 嘅斜率嘅，得唔得？咁即係話4 over 3會等於-4 over -4減 2set，同頭先一樣啦，乘過去啦。不過記住乘過嘅時候要點啊？要加括號喎，即係咁樣喎，即係4乘-4減 2set 等於-4乘3，-4乘3係-12嚟嘅喎，係嘛？咁就-16啦，呢度-4個 2set 啦，呢度係-12啦，結果咪4個 2set 等於咩啊？-4，2set 啦等於-1，但係要留心喎，要坐標喎，所以坐標就會係-10咯，坐標就係-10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呢度佢同你講話 AB 係垂直 BC 喎，而且 C 咧係喺 Y 軸上高，咁你可以叻啦。如果 Y 軸上高咧，你要叻 CB 咩啊？0C 啊，係嘛？咁我哋知道如果兩條線垂直乘埋個斜率係-1，咁我哋先揾 AB 嘅斜率先。同樣地啦 ，A 嘅坐標，記住 Y 坐標先喎 ，Y 坐標先。咁即係2減5係嘛？跟住咧4減3。2減5係-3嚟嘅喎，4減3係1嚟，即係-3啦。我哋咪有 AB 嘅斜率啦，好啦，再計 BC 啊，BC 嘅斜率都係啦 ，Y 坐標先嘅 ，Y 坐標先。嗱 ，B 嘅 Y 坐標係咩啊？5啊嘛，C 嘅 Y 坐標咧 C 啊嘛。好啦，跟住 X 坐標 B 嘅 X 坐標係幾多啊？3係嘛？減 C X 坐標係0嚟嘅嘛，結果咪5減 C over 3咯。好啦，咁你寫因為 OB係垂直 AB， 所以點啊 ？OB 嘅斜率乘 AB 嘅斜率等於咩啊？-1。
好啦，唔係會係 B C 啊，sorry，B C 嘅斜率，咁就會係 B C 斜率就係5減 C over 3乘 AB 負3等於負1。嗱，大家都有個負咧，你可以約咗啦。結果就係咩啊？結果乘入去啦，呢度個3，嗱呢個負係約咗噶啦。結果就會係3乘5減 C， 另外呢個3咧乘過對面啦。咁點解唔約咗佢咧？係咯，點解唔約咗佢咧？冇錯啦，可以約咗佢啊。咁結果就會係5減 C 等於1，於是 C 等於4。咁但係留意係要坐標喎，咁所以 C 嘅坐標係咩啊？係04啊。咁你要答04啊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呢條你可以自己試下做啦。OK， 咁樣咧呢條啦，嗱，佢要你揾 CD 嘅斜率，但係咁喎，佢唔俾你用 K 表示嘅喎，佢冇話 in terms of K 喎，所以你唔可以用呢兩點嚟揾。你用間接嘅方法嚟揾就係點樣咧？你先揾咗 A 同 B 先，咁你計啦 ，AB 斜率係咪 A 減 B 啊？即係-2減4 over 乜嘢啊 ？over 翻 A 嘅時坐標係-5啊，減翻 B 嘅時坐標係4嚟嘅，上高就係-6，下低咧-9，約咗個負，約咗個3就係6除3係2啦，9除3係3，即係2/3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求 CD 斜率，咁你就係咁樣啦，因為啊 AB 垂直 CD 係咪？所以佢哋兩個斜率乘埋-1，所以 CD 斜率乘翻 AB 嘅斜率等於幾多啊？-1。CD 係咪2/3啊 ？AB 咧，我哋AB 係2/3，AB 係2/3，CD 咧我哋要揾係嘛？咁樣，咁我哋就將個3調過去，將個2調過去啦。結果就係 CD 嘅斜率係-3/2嘅，答案就係-3/2啊。好啦，跟住要揾 K 喎，咁我哋而家真係用 CD 嚟揾啦。B part，CD 嘅斜率係咩啊 ？CD 嘅斜率就係 C 減 D 就係 Y 減0 over 翻-4減-2，即係正啦，係咪咁啊？好啦，都係交叉相乘喎，咁呢個其實係 K 嚟嘅啫，乘個2啦 ，K 乘2咪2K啊，咁呢邊咧-3乘呢度有得計噶嘛係嘛？-4加2係-2嚟嘅喎，咁呢度就係-2啊。結果係咩啊？6咯，2K 等於6，K 等於幾多啊 ？K 等於3，答案就係 K 等於3。好嘛？好啦，呢條啦，呢條我哋可能要畫一畫圖嘅喎。嗱，我哋畫一畫圖啦，好快啫。咁你見到個 X 坐標係-3、2係嘛？咁我哋可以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啦。呢邊咧-1、-2、-3，再長啲，咁樣啦。咁樣 Y 坐標去到-7嘅喎，係嘛？去到-7，係咯，咁啊高啲啦。咁樣-1、-2、-3、-4、-5、-6、-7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咁樣啦。好啦 ，A 係幾多啊 ？A 係-3，跟住-7、-1、-2、-3、-4、-5，即係呢個位啦。呢個 A 嚟嘅，-3、-7。好啦 ，B 係2、5喎，2就1、2、3、4、5，即係呢度啦。B 嚟嘅，2、5，係咪？佢話記住喎 ，P 係大過0喎，C 係 P 啦。佢咧就叫你揾 AB 嘅長度先 ，AB 嘅長度喎，咁你代 formula 咯 ，AB 等於咩啊？都係 A 減 B 啦，咁就係-3減2嘅2次，加翻-7減5嘅2次，得唔得？咁你撳機啦，呢度就係幾多啊？5嘅2次，加翻12嘅2次。開方13咯 ，A、B 係13嚟嘅。好啦，咁啊 B 話咩咧？佢就話如果 B、C 嗱，記住 C 係大過0喎，咁啊 B、C 咧就係平衡 X 軸，咁 A、B 係等於 B、C 喎。好啦，咁咧我斷估咧應該係咁樣啦。你呢度先啊，咁樣
好，呢度移一移先啊，咁嘅移一移你呢度，係啦，要擺過嚟呢度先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咁啦，嗱 A B 係咪呢個位啊？佢話有個 C，但係 C 大過0，咁唔會喺呢邊啦，係咪？因為佢話要大過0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咁啊斷估應該係呢個樣啦，咁樣，咁樣咯，應該因為佢話個 C 嘅坐標個 P 係大過0嘅呢度，咁應該喺右手邊嘅，咁就係呢個啦。C 嘅坐標係 PQ，得唔得？嗱，由於佢話俾你聽 BC，佢話俾你聽咩啊？BC 係平行 X 軸嘅，所以係一條水平線。咁即係話 C 嘅 X 坐標等於咩啊？喂，個 Y 坐標一定係等於幾多啊？5咯。因為如果係水平線嘅話咧 ，C 嘅 Y 坐標一定同 B 一樣噶。咁即係5咯，呢個位即係5啊。所以就寫啦5咯。好啦，咁啊頭先計咗啦，呢個距離係幾多啊？呢個距離係13啊嘛。咁呢度嘅距離一樣係咪都係13啊？所以就係2+13就會等於 P， 咁即係 P 等於幾多啊？15咯。所以 C 嘅坐標係幾多啊？15，跟住 Y 坐標就係5咯。答案就係咁樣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呢條咧，嗱，佢係平行四邊形係咪？仲記唔記得我哋講過平行四邊形有個特性叫做打跟撈 bisect each other， 即係呢條邊等於呢條邊，呢條邊會等於呢條邊，記唔記得？咁所以咧，我哋首先可以叻 K 嘅坐標係咩咧 ？XY 先，我哋叻 K 坐標係 XY。好啦，咁如果呢個 XY 嘅話 ，XY 就可以係咩咧？係呢兩點嘅中間點，呢兩點嘅中間點。K 啊，亦都可以等於咩啊？呢兩點嘅中間點，得唔得？但係你話 D 冇喎，係啦，因為佢陣間要你求啊。Anyway， 你可以計咗 K 嘅中間點先。K 嘅中間點係咪點啊 ？X 等於咩啊？3+1除2，即係幾多啊？即係2咯。Y 嘅坐標咧，即係呢度啊，係咪等於18加負8，即係減8啦？簡單嚟講，加負數即係減8啦。點啊？除2。18減8係10，即係5啦。所以咧，我知道 K 嘅坐標就係2同埋5咯。好啦，呢個就係 A part 嚟嘅。好啦，到 B part 咯喎。咁即係而家咧，我哋已經知道咗噶啦。知道咗啲咩啊？知道咗呢一點，即係你用呢兩點，即係有坐標噶嘛。我哋揾到嘅坐標係2同埋5。嗱，今次係咪引導你先揾咗個 K 啊？但係如果冇引導你，你自己都要識嘅。咁你而家要揾 D， 你就要咧做咩咧 ？A、B 啦，咧去做。呢個做 A、B 啦，或者 HK 啦 ，HK 啦。好啦，咁中間呢個係咪2啊？2係點嚟㗎？就係頭尾負8加 H 除2，結果咪4負8加 H 啊？調個 H 咪12咯。另外咧，另外嗰坐標係咪5啊？5係點嚟㗎？5就等於4嘅坐標，即係呢度加翻個 K。4加 K 點啊？除2，結果係10等於4加 K， 於是 K 係幾多啊 ？K 係6咯。咁所以你就計到啦。D 嘅坐標就係12同埋6咯。用對角線平分嚟揾咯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。嗱。咁呢條咧同頭先咪先啊？呢度係啦。嗱呢條咧同嗰條差唔多嘅呢條，咁呢條留翻俾你做，咁我就做呢條俾你睇啦。嗱呢條係點求咧？佢叫你求乜嘢啊？呢度冇咗，呢個係垂直嚟㗎，你補翻落去先。呢個係垂直，垂直。咁咧就係問你 ABA 咪垂直 BC， 咁你揾佢斜率啦。BA等於咩啊？你照 B 坐標減 A 坐標啦，係嘛？咁樣啦。B 坐標係幾多啊？20 Y 坐標喎，記住20減負15，即係正15喎。另外就係 X 坐標5減26咯。咁你照計啦。咁你照計咧就係20加15就係開方方5減26係嘛？
個住我要記住咁樣。係負 mover 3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另外斜率係幾多啊 ？BC 啊嘛，BC 嘅斜率都係 B 減 C 啦，但係記住 Y 坐標先嚇，Y 坐標先。所以個 BC 咧就係 Y 坐標先，照樣 B 減 C 啦。20減負15即係加15嚟嘅喎，跟住就會係5減26咯，係嘛？咁呢個幾多啊？35啊。另外呢個啦，5減26幾多？負21嚟嘅，咁即係都係負啦，就係35分之幾多啊？21，係啦，負5 over 3。好啦，你咪有 BC 啊，咁你要正啊嘛，咁你就要乘埋佢咯。BA 乘嗰個 BC 等於幾多啊？負5 over 3乘翻負，咦兩個都係嘅喎，睇下先啊。BA 一樣我用錯咗喎嗱 ，BA 20係咯，應該係 BC 喎，我用錯咗 ，sorry 咁樣，唔緊要，再繼續呢度BC 啊。BC 咧就係 B 減 C 啦，就係20，咦？係啦，BC 就20減15減35，跟住咧就5減30，咁呢個咧就唔夠減係負15啦，呢個咧都係負，不過就係25，負得正啦，5呢個咪3啊，呢度咧5分3。好啦，咁你計啦 ，BA 係負5 over 3，BC 咧3 over 5，明顯乘埋咪負1啊。咁因為乘埋負1，所以咧 BA 咧就係垂直 BC 啦，得唔得 ？OK。好啦，跟住叫你計 ABC 嘅 area 喎，因為你而家知道呢個90度啦嘛，係嘛？咁你就可以揾到底同高先，即係 AB 啦。我哋揾 AB 先 ，AB 就係26減5嘅2次，加翻負15減20嘅2次。咁你撳機啦，撳機睇下幾多？26減5嘅2次，加負15減20嘅2次，係嘛？括弧26減5係嘛？加翻負15減咪減20嘅2次。咦？睇先啊！呢個喺邊度？睇先啊！呢個係揾我而家揾 AB 啊嘛，係嘛？AB 係咯，26減5負15減20，睇睇啊！係嘛？係啦。真係嘅，開方1666啊 ，OK， 好啦，咁同樣道理咧 ，BC 啦 ，BC 咧就會等於30減5嘅2次加翻35減20嘅2次，咁呢個計出嚟係幾多咧？30減5 2次加35減20，呢個就係開方850嚟嘅，得唔得？咁你要計面積底乘高除2啊，底乘高除2，咁即係話咧呢度啦。面積 area of 咩啊 triangle ABC 底乘高除2啦，開方1666乘翻開方850，再除翻個2，咁乘出嚟幾多啦？乘出嚟咧就好靚嘅喎，係595喎。我哋寫個 square unit 啦，得唔得？咁啊計咗個面積咯喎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最重要就係呢個 part 啦。佢就話俾你聽，如果 DAC 啊。即係呢度個面積係幾多啊 ？DAC 340，成個三角形ABC 係幾多啊？595啊，咁即係話減一減，你知道呢個面積啦係幾多咧？就595減340，你試下計啦，595減340係幾多？255咯。嗱，其實呢兩個三角形啦，即係綠色同紅色啦，你當紅色啦。佢哋係等高三角形嚟嘅，點解呢？因為呢，佢哋係
呢個係等高嚟嘅。咁等高三角形咧個面積比咧就等於邊比嘅？咁即係等於 BD 比 AD 嘅，得唔得？所以而家叫你揾 BD 比 AD 咧，嗱我呢度查咗佢先，呢度，呢個係呢度，係啦，我查咗呢度先啊。咁咧就係 BD 比 DA， 即係呢度比呢度。咁咧呢個三角形嘅底嚟噶嘛，面積比咧就等於邊嘅比，所以咧就係 C1，但係要同高喎，記住，因為同高你個高弱咗嘛，咁你就 C 啦 ，C1 BD 比 DA 係咪？嚇，呢個 BD 等於 BA 咧就等於咩咧 ？Area of triangle BDC 啦，俾乜嘢啊 ？Area of triangle 嘅咩啊 ？ACD 啦咁樣。好啦，咁 ABC 頭先講咗啦，就會係頭先你計到嗰個595減340啊嘛。咁而 ACD 咧就係340啊嘛。結果係咪即係2？你撳下幾多先？595減340，255嚟嘅，255 over 340，呢度係點嚟嘅？咁就係等於幾多啊？255 over 340，哦3 over 4咯。哦，即係話面積比等於邊比，而邊比就係3比4咯。咁我叫你揾 D 嘅坐標喎，咁啊冇問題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有齊晒㗎啦。就係 D 嘅坐標係幾多啊 ？D 嘅坐標唔知喺呢度 ，D 嘅坐標我當 XY 啦。呢個坐標係 A 嚟㗎嘛，係嘛 ？A 係26，跟住-15。呢個咧 B 嘅坐標幾多啊？5同20，明唔明白？嗱，我哋知道個比㗎啦，而家個比咧就係呢個啦，3比4，3比4。於是我哋可以用咩啊？用 ratio 嚟計咯。ratio 嚟計即係 x 嘅坐標等於咩啊？5乘4，再加翻26，乘翻對面嘅 ratio 係3，over 咩啊 ？over 兩個 ratio 相加即係7咯。咁 y 坐標都一樣啦。y 坐標用 y 坐標嚟揾咧，就係20乘4加-15乘咩啊？乘3，再 over 咩啊 ？over 兩個坐標相加即係7咯。好啦，咁你可以撳機啦，所以就係54中20加26乘3，再除7，14嚟嘅呢個。咁呢邊呢，20乘4加翻-15乘3，再除7，咁原來係5嚟嘅，得唔得？所以最後你要寫翻呢個喎，就係 D 嘅坐標係咩啊？14同埋5咯，就係咁啦。好嗱，咁我做多個嗱，呢個咧你翻去你自己做啦。呢個你自己做啦，因為差唔多嘅嘢嚟嘅。咁而家第9條咧就做一做埋俾你睇先。呢個咧就翻啲咩嗱？如果你未教嗰啲乜心物心啦，你就可以唔使做呢條嘅，得唔得？但係仲有去考翻中一啲嘢喎，明唔明啊？佢點樣考翻中一啲嘢咧？佢就咁樣講嘅。佢就係話咧 B 嗰度嗱，我哋陣先話啊。B 嘅坐標係乜嘢啊？B 嘅坐標係呢個60、56係咪？咁佢就話點樣咧？個 B 咧就係 rotate anti-clockwise 90度。嗱，呢個就係方温學嘅 transformation 嚟嘅。咁如果佢而家係逆時針轉90度，係咪即係咁樣啊？嗱，你記住啦，凡係轉90度啦，你要先將呢兩個坐標調轉先，要先將呢兩個坐標調轉。即係調轉咗先，56同60，跟住咧你加條線喺呢度，因為咧你仲要加個負數係俾其中一個坐標，咁但係你有機會唔記得噶嘛，咁你睇翻呢幅圖啦，你而家係咪逆時針啊？咁你咁樣轉，即係個負數要俾佢咯，所以咧就會係-56，即係你咁樣記啊，明唔明啊？咁結果呢個坐標咧就係-56，跟住60咯，呢個係咩點嚟嘅？呢個係 C 點嚟嘅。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佢而家叫你揾 C 嘅坐標，咁你揾到啦。佢而家叫你揾Outflow Center OAC 喎。
嗱 A 就呢度嘅 ，C 咧就呢度嘅。咁你大約啦，嗱其實唔使畫得好仔細嘅，最緊要嗰個相對嘅位置嘅啫。例如你負嘅 A 啊負71啊嘛 ，B 就係負咩啊嘛，咁你講啦，負56啊，個 Y 座標係幾多啊？60，你當呢度先算啦。咁呢個 C 就係負56，60得唔得？好啦 ，A 係負71，但係0喎，負71係咪再遠少少啊？你當呢度啦，嗱 A 嘅座標負71，跟住0係咪 ？O 就係呢度 ，O 係 origin 啊。咁所以咧，佢所講嗰個嘅三角形咧就係咁嘅樣啦。好啦，揾咩心啊？揾 awful centre。awful centre 係咩嚟㗎？垂心啊，垂心，即係話咧個高度垂直落嚟嘅，咁即係呢度咯。咁呢個垂心嘅 X 座標一定係負56嚟嘅，因為呢條垂直線，垂直線入邊嘅每個 X 座標都係負56。咁你肯定咧個垂心嘅 X 座標係負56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咁你揾埋 Y 座標先得㗎。咁我唔知啦，我叻個垂心叫 H 啦，好嘛 ？H 座標一定係負56㗎啦。Y 我唔知，我當 H 啊，當 H， 因為 H 點係咪當 H 啊？好啦，咁如果係垂心嘅話，係咪垂直啊？咁即係話我咁樣連起佢呢一個嘅 AH 咁樣，應該係垂直嗰個 OC 嘅喎，係咪啊？咁呢個我哋識啊。咁你揾咗先斜率，我哋揾咗斜率先，呢度斜率乜嘢啊？AH 一樣係咁做啦 ，A 減 H 啦，0減 H over 翻咩啊？負71減咩啊？負71減 H 座標係負56嚟㗎嘛，係嘛？負得正喎，咁即係負 H 啦。over 乜嘢啊？負71加56係幾多？負71加56，哦，負15嚟嘅。個負係咪弱咗啊 ？H 等於15係咪？好啦，有 H 係咪揾埋個 OC 啊 ？OC 嘅斜率係就照 O 減 C 啦。O 減 C 啦，0減60 over 咩啊 ？over 翻呢個00嚟噶嘛 ，origin 0減60，0減負56喎，係正嚟嘅喎，0減負56，即係負60 over 56係嘛？咁你撳機60 over 56幾多啊？15 over 14咯。好啦，因為 awful centre 嗰隻係90度嚟噶嘛，因為你嘅 AH 一定係垂直，因為 awful centre 就垂直 OC， 所以我哋就有 AH 嘅斜率乘翻 OC 嘅斜率等於咩啊？負1咯。其實唔係好難啊，係嘛 ？H 就係 H over 15啦 ，OC 咧負15 over 14係咪？咁兩邊有負啦，個負可以約咗嘅，15都約埋添，15都約埋添。結果會係點啊？負又冇啦，係咪 H over 14啊？嗰邊係得翻個1，H 等於幾多14？咁題目叫你揾咩啊？叫你揾個座標喎，係嘛？咁你就要答啦，成個座標就係幾多？就係負56 over 咩啊？14咯，就係咁啦。好，睇下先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呢條